家好，我係 ST 梁師傅。今日同大家做乜嘢呢？我哋今日呢，就會將一啲平時會見到嘅鎖啦，你哋有時會換嘅想自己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啲豬鎖呢，就想換一啲牛鎖翻嚟嘅。咁如果個鎖芯嘅闊度係一樣嘅話呢，咁就唔難搞嘅。咁我今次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點樣更換啦。一般個鎖度呢，有個窿嘅。個窿咧，如果你擰下咧，去擰到個鎖芯咧，就咁撩出嚟咧，跟住喐下咧，就會甩咗個蓋出嚟噶啦。咁咧，第一甩咗個鎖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就呢個好容易甩噶啦。甩咗之後咧，咁啊一般係靠幾粒螺絲收住佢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有時都要甩埋中間呢嚿嘅。因為咧呢一個咧，佢上次裝嘅方法咧就調轉咗。正常咧，我哋咧呢度嘅粒咧就係擺喺廁所裏邊嘅，因為好簡單啫嘛。喺出邊街嘅人唔會喺個門鎖度就可以甩咗你個粒的出嚟噶嘛，係唔可能噶嘛。所以通常粒的係喺房裏邊嘅。但係呢個調轉咗啦，所以成個鎖就變咗有問題啦。你要首先要戒咗個窿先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要沉翻落去咧，鑿翻去嘅。咁啊貼翻住啦。呢啲上面寫住60mm、70mm 係乜嘢嚟嘅咧？大家真係要好注意呢樣嘢，因為點解咧？裝錯咗就唔使裝噶啦，成個嘢錯晒噶啦。嗱，首先我俾個60mm你睇下先，60mm裝咗落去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嗰個中心點啊，呢個叫中心點，係偏咗佢側邊嘅。個70mm落去先，好，70mm就好明顯喺正中間嘅。因為你個鎖喺中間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個鎖芯啊，呢個鎖芯好重要嘅，就唔好錯。一錯咗咧，就算你揾師傅嚟整又好，你自己整都好啦，你係嘥緊時間噶啦。就攞翻兩條芯咧，因為收螺絲落去噶嘛。咁我哋插翻埋呢兩條先啦，插晒4條啦。入咗去之後咧，對翻住。我哋 make sure 咧，我哋一定要 check 咗係喐得嘅，即係喐咗嘅，鎖到嘅。同埋咧，粒螺絲一定係向門裏邊嘅。嗱，喐唔到，喐到嘅。好，咁換個牛角鎖就咁樣啦。大家注意，廁所鎖咧基本上冇鎖匙嘅。呢個鎖匙因為點解啊？安全關係，可能用1蚊銀啊或者各樣嘅話，擰一擰得開㗎啦。所以廁所係冇鎖嘅，就算鎖匙都冇鎖匙嘅。咁注意呢樣啦。咁大家有咩問題或者想研究啲乜嘢咧？留言俾我哋盡快覆你。下集見，拜拜。記得 CLS 我哋啦，拜拜。